我都話咗你唔好嚟公司搵我咯。俾你咩啊？七姐嘅禮物。使唔使咁肉麻？呢幾句說話我發夢都想講俾你聽啊！拼書拼你個頭啊！你想我捉你嘅拼頭咩？唔使嬲，你知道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嘢就有啲暗暗沉沉，但唔係啦，聽就 no problem 喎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即係話我今日喺個公司樓下俾人睇到，唔係好方便啫。你經工有唔抵得你咩？你咁低調，低啲，低調，低調，我非常之中意。其實我唔係好想咁早結婚咯。不過未婚先孕係唔啱嘅喎。咁今晚我哋落街食飯定係去你屋企食飯？我幾時話俾你去我屋企食飯啊？呢啲嘢你完全唔使擔心喎，我已經打過電話俾你老母啦。你做咩又打電話俾我老母啊？我話今晚你要俾個驚喜佢哋，但具體係乜嘢驚喜啦，就要等你自己去揭開呢層神秘嘅面紗。揭你天靈蓋啊！喂，你凍唔凍啊？你上次係咪跟蹤我？我想屌咩啊？查你，調查你，調查你。你想調查我啲咩啊？我有咩可以俾你調查啊？我發現咗你撈嗰陣好似哥布林。你再講多次。我想帶你去遊浮，又或者俾10億你。不如我俾10億你。有得傾喎。俗語有話，俾錢可以死到你老豆推車喎。屌你黐撚冚家屋，你係個腦噶，你成日講老豆老母埋啲牙牙殘殘，你食屎啦！你唔食屎，你我食屎啊！真係好煩。衰人咩衰人啊？雖然我知道你講嘅全部都係粗口嚟嘅，但係你鬧人嗰陣真係好有女人嘅味道，你知唔知道？我好中意殘雞婆。你唔好喺度嘰嘰格格，口水多過痰。咩水？口水。